首期12萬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買到我呢一套89平方嘅中山嘅山景房啊！各位朋友，嗱，我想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屬於中山神灣嘅。咁神灣咧，大菠蘿係非常之出名嘅。咁如果大家咧翻嚟大灣區中山咧買樓，唔需要話太貴，平時咧偶爾翻嚟住下或者係長住喺呢度咧，都係生活都好方便嘅，因為咧呢度咧落樓就有一個1+1超市嘅，就係我哋屋企樓下嘅。咁樓下咧都有一排商業街嘅，咁如果大家咧長期或者係想定居喺呢度嘅，都生活都好方便嘅，因為咧門口都有一個神灣超市，就係我哋小區正對面嘅，行路咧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，我哋嘅神灣超市嘅，而且我哋門口咧都有直通巴士，就可以直達翻到港珠口岸同埋香港嘅。咁通過今日同大家拍攝呢一套戶型咧，都相當實用嘅，89方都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啊！而且咧，我特別佩服佢咧，呢一套89方咧，都同你配咗一個6米長嘅一個大陽台啊！各位朋友，你敢相信嗎？89方啫喎，真係比第4代嘅新區住宅仲要誇張嘅。我特別中意咧呢一套89方咧，因為睇出去個景咧係睇山景嘅，視野咧都相當開闊嘅。我頭先咧，我啱啱入嚟嘅時候啊，都俾我自己都唔敢相信啦。第一入到去個感覺，到住得。即係坐入到嚟就感覺好舒服啊，因為咧成個山景咧都可以睇得到嘅，包括我哋神灣咧去到珠海啊，或者係珠海嘅山姆會園去到我哋嘅中山市區咧都相當方便嘅，大概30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套89方，全部都係精裝修交樓嘅。我哋咧首先入門口咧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套89方。嗱，佢入門口咧做得好特別嘅，因為咧佢入門口咧。呢一個入戶花園咧都係唔計面積，即係相當呢係你自己呢一戶嘅，勁咧係呢度89方咧都可以做到獨門獨戶嘅。嗱，入到嚟啦，嗱呢度89方咧，我哋咧全屋都係精裝修現樓嚟㗎啦。我哋先參觀下呢個廚房。嗱，廚房呢個空間咧出邊仲帶咗個生活露台嘅，我哋先簡單睇一睇呢個廚房先。廚房咧3件套啊，包括我哋啲櫃啊，都係佢嘅膠標嚟㗎啦。都已經做好咗，同埋咧都預留咗一個冰箱位嘅。平時咧大家就可以將個洗衣機咧就擺喺生活陽台啦。嗱，我哋再嚟睇下呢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餐廳咧佢係目前係擺設咗一個4人餐位嘅。平時咧大家就可以有啲朋友啊過嚟聚餐咧都可以坐落嘅啊，因為咧你放4張凳，跟住咧。其他嗰啲凳咧就可以買啲收納嘅凳都可以搞掂㗎啦。嗱，呢度89方，大家有冇睇見啊？即係佢呢個89方，我即係頭先我都即係坐住喺呢度咧，叉法就可以睇住呢個山景咧，就好舒服嘅。嗱，涼浸浸啊，啲風吹過嚟嘅，因為咧正對面咧朝南向嘅。價格嘅話咧，如果大家咧想買價錢方面嘅話咧，如果係買3房1衛83方嘅話咧，係總價60零萬嘅；如果係帶有2個衛生間89方嘅話咧，係總價係80萬左右嘅啫。全部都係精裝修嘅。我哋先參觀下第一間兒童房啦。呢間房咧都係睇山景嘅，大家可以簡單介紹下，簡單睇一睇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下第二間房啦。呢間房咧呢間房就非常之特別嘅，因為咧佢可以連通到出邊嘅生活陽台嘅。嗱，平時咧大家瞓唔着啊，喺出邊陽台擺幾張凳係嘛，飲下下午茶或者係飲下酒，食下雪糕嚇，幾寫意啊！跟住我哋再嚟睇下呢一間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都帶咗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嘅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嘅膠標嚟㗎啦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就都有山景睇嘅。嗱，咁如果咧大家咧想喺中山，想過嚟中山定居或者係買樓咧，唔想要買太貴啊，跟住咧生活又方便，跟住交通又 OK 嘅，咁你可以過嚟睇下呢一個新時代南灣啦。因為咧佢間咧都係屬於精裝現樓，價錢方面咧都相當比較平嘅嚇，總價就大概係60零萬左右3房噶啦，精裝修嘅。如果係人唔多嘅話咧，就可以買83方；如果人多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下
89方嘅就係呢一套啦，全部戶型都係格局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多一個衞生間同埋少一個衞生間嘅區別嘅啫。咁大家咧如果想追求別墅嘅話咧，我哋項目咧都有別墅嘅，別墅嘅話咧係總價160幾萬到300萬不到嘅別墅都有嘅，全部都係帶埋精裝修。別墅嘅話咧係無批選擇嘅，別墅嘅話咧係無批嘅，住宅咧係帶精裝嘅。咁今期嘅中山嘅新時代南灣嘅樓盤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想過嚟實地睇樓咧，我哋係唔收任何費用嘅。下一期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